力都好大嘅，用死力咯，手踭咁樣去挫你咁，好多次啊，一年幾次嚟嘅，咁每2到3個星期嚟一次咁樣咯。有啲寒背咁啊，調你個背脊啊、頸啊、腳都有，即係大腿、胸嗰啲都有。YouTuber 之前有介紹過，放鬆咗好多，因為師傅嘅即係手勢好好，咁佢就唔會用死力啦，即係同埋個滲透力都比較好，咁所以按完之後個背脊啊、頸啊全部都鬆咗好多，唔會啲肌肉唔會咁緊啊。之前都有試過，而家比較少，因為安台呢度就唔想成日轉咯，因為呢度即係個手勢係好好多嘅。其他可能啲師傅會都係力都好大嘅，但佢哋就用死力咯。咁鄧師傅就佢個滲透力就會好啲，同埋佢即係個手指都好大力，咁就唔會係咁用手踭咁樣去挫你咁樣咯。咁所以就呢度會好好多，我覺得。佢會問你邊個位唔舒服，咁或者係攰啲，咁你同佢講咗之後，佢就會即係針對嗰個位按多啲咁樣咯。會啊，之前都有介紹過幾位嘅朋友嚟㗎嘛，佢哋都即係都覺得係唔錯嘅。